大家好，呢度係 Welcome Audio，我係 Dennis， 翻嚟玩下佢。今日咧就係玩完上次 Stanham 一個金屬箱之後咧，不如試試對 Magical Q3 啦。嗱，Magical 咧都係一個好傳奇嘅牌子啦。咁由佢打響名堂嘅 Mini 2開始，一路到而家天價嘅 M9，哇，都係好多擁躉好中意玩。嗱，身邊呢對 Q3咧，其實咧係 Magical 嘅前旗艦，即係其實未出呢個 M 系列之前咧，Q 系列咧都係佢嘅旗艦嘅系列嚟嘅。哇，個做工咧一啲都唔馬虎，都係 Beryllium 嘅高音金屬雙體，聲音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身邊呢對 Q3咧，今時今日嘅價錢咧，即係你比較翻 M 系列咧，真係超值到唔超值。咁但係咧，佢都會有一個比較難搞嘅地方。就係咧，佢真係要好高質素同埋好好推力嘅機咧，先會推得佢好聲。之前咧我一路都用緊呢個金桑子嘅 C3850 加 A80，同埋呢個 Sonos 嘅 P3 加呢個 A3 Core 去推唔同嘅喇叭。不如今次又攞埋呢個組合，推下呢對 Magical Q3，睇下出嚟係咩聲。嗱，首先我哋一於金桑子開聲先。前幾次嘅經驗一樣啦，金桑子咧嗰個音樂味出嚟好好，個線條咧都出得好靚，分析力亦都好夠，但係咧感覺上咧，好似唔係好夠力，吹出嚟咧個聲音咧有少少緊張咁樣。咁不如我哋試下換一換成套 Sonos，睇下個控制力會唔會好啲？Not be all else to me, say
Sonos 嘅 P3 加 A3 Core 去夾呢個 Magical 嘅 Q3咧，我自己覺得咧出嚟嘅效果係非常之滿意。因為 Q3咧真係唔容易推得好，但係呢個 A3 Core 咧完全有足夠嘅能力咧去控制呢對 Q3，咁而出嚟咧成個線條啊、動態啊、速度咧亦都係出得非常之好。嗱，講翻 Q3 呢對喇叭啦，佢真係唔容易玩嘅。其實之前我喺鋪頭都試過好多機，對上一次我覺得推得比較滿意嘅咧，就係用呢個 Pilium 嘅組合，都有個幾大力嘅組合推佢先至推得好。咁而 A3 Core 完完全全將佢控制到咧，對於我嚟講咧都有少少 surprise。咁呢對喇叭推得到佢好咧，個特性係點咧？出嚟嘅細節係好靚，啲聲音好淡定，嗰個音樂感咧亦都非常之靚。今次結果咧顯而易見嘅，A80 雖然好好聲，咁但係咧佢真係唔夠力去控制到對 Q3。我自己本人咧就會中意 Sonos 呢個組合多少少。嗱，如果同之前啱啱試嗰對 Stenham 三仔點比較咧，我覺得 Stenham 嘅聲音咧係放啲、輕鬆啲、激情少少。咁而至於呢個 Magical 咧出嚟嘅聲音咧係淡定啲、穩重啲。咁同埋咧個聲音出嚟咧個分析力度咧係非常之高嘅都。